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AF&O Club，我係方一晨，係改咗名做方一晨。咁呢，今日呢條片呢係想講一啲校園嘅欺凌啦、學業壓力啦咁樣。咁因為呢，最近有一個年紀比較輕嘅 followers 呢，就詢問我可唔可以拍一條關於呢個 topic 嘅片咁樣。咁其實我都拖咗佢好一段時間啦咁樣。咁我今日呢，就的起心肝呢，就拍呢條片，因為其實我都離開咗校園好一段時間㗎啦。咁但係其實對於學業壓力呢，同埋校園欺凌呢嘅事件，我真係歷歷在目嘅，記憶猶新啊。咁我相信我拍呢條片都可以俾到啲 tips 俾大家嘅咁樣。咁小學嘅時候呢，我係冇乜需要溫習嘅，即係我成個過程咧，小一至小六呢，我都係冇溫習嘅習慣嘅。其實都係上堂專心聽書呢，我都應付到考試嘅。但我就發現到我係唔係好識考試咯，即係唔係好識貼題啊，或者唔係好識答到 model answer 啊咁樣。咁所以永遠考出嚟嘅分數咧，同平時分咧都係差成一兩個 grade 咁樣嘅。咁但係對於小學嘅我咧，影響都唔算太大啦咁樣。咁但係小學咧已經有遇過一兩件欺凌事件㗎啦。咁有啲係驚動到班主任嘅級別啦，有啲係驚動到學校嘅訓導主任嘅級別啦咁樣。咁我諗最嚴重就係有學生偷咗我件冷衫，剪爛咗我件冷衫咁樣咯。咁最後係需要除咗所謂嘅欺凌者咧要買翻件新冷衫俾我之外咧，佢係被懲罰要學織冷衫嘅。咁當然佢織出嚟嗰件就唔係俾我啦，咁但係呢個係佢嘅懲罰啦咁樣。咁去到中學呢，一開始呢，我就入咗一間好好嘅中學啦。咁但係其實我嘅資質呢就未夠班嘅，咁所以呢，其實我中一開始呢，我已經考試呢係考緊全級尾40幾嘅啦咁樣。咁再加上唔識考試呢個問題呢，影響好大啦，咁所以壓力就會好大啦。咁我加埋屋企啦、朋友之間嘅嘢啦，咁已經開始面對好多情緒問題。咁中三呢，去到上學期呢，我就遇到一啲欺凌事件啦，咁就嚴重影響我校內甚至校外嘅友誼啊，係啦，咁基本上我係搞到冇晒朋友啊咁樣嘅。咁全部都係一啲謊言，然之後唔知點解啲朋友會相信咗，跟住啲朋友就離我而去咁樣。咁我就好影響我嘅情緒啦。咁最後上學期呢，我就10科 fail 咗7科啦。呢個絕對係我人生嘅黑歷史嚟嘅，即係我冇辦法接受到自己有個咁樣嘅成績。咁第一就係我唔知點面對屋企人啦，即係衰極都，因為我對自己都有一定嘅要求，即係衰極都冇可能10科 fail 7科呢啲，我覺得永遠都唔可能發生喺我身上嘅事情啦。咁跟住同埋我係第一屆334學生，咁另外就係學校個不嬲個 pattern 就係以拉 curve 去計學生嘅成績嘅。咁所以如果下學期要追翻上去呢，基本上冇可能，因為你大家都進步緊㗎嘛。咁拉 curve 嘅底下，你好難7科都拉到上去。你要跨過好多人嘅成績，你先可以變翻做一個合格嘅學生啊咁樣。咁
去到下學期真係奇蹟般發生呢，就係我最後係可以以一個唔使試升，係可以直接升級嘅分數去完成下學期嘅。咁我初頭係好愕然啦，即係咦我可以直接升級喎咁樣。咁但係喺呢個時候我就遇上一個極大嘅欺凌事件，而呢個欺凌事件欺凌者係學校本身咯。我覺得絕對不能接受嘅。其實咁當時呢，就係當時嘅校長話我成績唔穩定，咁因為亦都係首屆334啦，咁佢一定要確保學生嘅質素啦，咁所以佢就要我離開學校啦，需要我轉校啦。咁佢可以俾我留班留到我揾到學校為止啦。咁簡單講一句就係佢需要我一定要走咯，即係留班都唔得，一定要留班留到我揾到學校為止喎。你諗下，即係我明明個成績係可以直接升級，唔使試升添，但係佢連試升都唔俾我，或者留班都唔俾我，係要我轉校，係要我離校咁樣。咁喺香港呢個教育制度呢，即使係當時我係 Band 1頭嘅學校，但係你要無啦啦轉校，其實都轉唔到返去 Band 1嘅學校㗎嘛。咁所以當時嘅我係覺得好唔公平啦。咁覺得欺凌者係教育者本身，即係呢個係好荒誕，係啦，即係教育者係咪 suppose 係咁呢？即係明知我係受情緒影響，因為成個過程我都係睇學校社工嘅，咁所以知道我係受情緒影響，所以上學期先會得到咁樣嘅分數，而下學期我可以追到咁樣嘅分數，亦都代表咗我其實係有咁樣嘅能力啦。咁但係佢一句話，你咁樣係代表你成績唔穩定呢，就一定要離校啦咁樣。咁當時就覺得呢間學校為咗，即係佢唔係以教育為佢嘅主要咯，即係佢明知呢個學生係明明係有能力，但係佢寧願佢個喺排行榜上邊嘅排行可以去到幾多，佢寧願選擇呢一樣嘢，佢都唔去好好地咁樣去接受一個明明讀到書，但係只不過失敗咗一次而企得返起身嘅學生，係啦。咁呢個係我對呢間學校好失望嘅原因嚟嘅。咁嗰一刻都覺得算啦。咁既然學校都唔係一個真心去教育學生嘅一個地方，咁就都唔想繼續喺呢間學校讀啦。咁樣即使去放棄我啦，即係都冇呢個機會啦。咁其次我亦都唔想亂喺呢間學校度咯。係啊，我都唔想乞求任何機會啦。咁樣我都好決絕咁樣離開嘅。咁樣我都冇求過去半分嘅，我反而係倒問翻去咯。即係我倒問翻去嚇，你明知我係情緒影響，點解呢？我成績係可以直升喎，點解呢？咁樣即係我好多問號咯。當時咁，但係唔公平嘅事件就係咁樣發生啦。咁然之後我就決定咗去咗英國讀書嘅。咁其實可以話係讀書生涯入邊最輕鬆嘅一年嚟嘅。咁比較多時間就擺咗喺校園事件啦。咁當年就被屈過我係一個欺凌者嘅。咁對我嚟講係一個反欺凌事件啦。因為可能大家都讀書比較 chill 啲啊，即係輕鬆啲啊。咁變咗搞好多攻心計事件啊，小社會嘅事件啊。喺嗰間學校面對嘅多數都係一啲
真係好似一個小社會咯，好多唔啱啊，成群結隊去 bully 一個人啦，咁樣即係好多好多呢啲嘅事情啦，咁樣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好嘅經歷嚟嘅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呢，去到中五中六呢，其實我有翻嚟香港讀書嘅，咁就因為334嘅問題，我就入唔到傳統學校啦，咁就入咗國際學校。咁因為追唔上學業啊，制度問題啦，追唔上學業啦，咁亦都跟唔上呢個 culture shock 啦，咁我就 drop 咗好多科嘅，咁亦都屈就自己去交朋友啦。咁公開試嘅成績呢，就完全跌 grade 嘅，即係連中文一定攞 A star 嘅，即係所謂類似5星星嘅嘢，我都竟然係攞唔到啦！即係呢個係理解唔到嘅啦。即係我總之考試衰硬嘅，係啦。咁最後都係情緒啦，同埋食藥嘅問題啦。咁導致我用逃學去逃避咗好多嘅問題啦，係啦。咁學校就建議我中途輟學，咁所以我最後呢係冇諗過我自己係中六都完成唔到，咁樣去完結咗我個中學生涯嘅咁樣。咁當時就係咁樣啦。咁隔咗好多年後，我當然係有讀返大學啦，即係我而家係一個有 degree 喺手嘅一個人啊，咁樣。咁但係當年我就係咁樣，中學就係咁樣完結咗。面對學業壓力咧嘅方法咧，其實講真嘅，我當時咧喺3間學校入邊咧都有用到唔同嘅方法嘅。當然我唔係一個好成功嘅人啦，但係我都可以有少少嘅建議啦。第一就係時間管理啦。我小學咧其實我嘅功課咧係出名好多嘅，但我自己嘅時間管理係非常之好，即係我係好自律嘅。咁亦都減輕咗好多壓力啦。咁就變咗我安排到仲有時間去玩啊、睇電視啊咁樣啦。咁我知道有啲同學咧係真係放學之後咧，所有時間去到臨瞓可能11點咧都仲做緊功課嘅。咁所以時間管理係真係好重要啦，係啦，同埋自律性好重要啦。唔好去太過依賴屋企人去督促你啊咁樣，因為你自己安排好自己嘅時間先係最快捷，同埋你如果要玩，你想有自己嘅 me time 嘅話呢，其實真係自己去管理，自己去安排你自己嘅時間係最好嘅，係啦，一定係最 fulfill 到你自己嘅要求嘅。咁第二呢，就係適當嘅運動啦，呢個我自己未必做得好好，但係我小學甚至中學呢，我都有每一日呢都有安排時間去游水嘅咁樣。咁我覺得游下水啊、打下波啊、參加課外活動啊，呢啲都好重要啦。咁因為有個機會去釋放下一啲學業嘅壓力啊，咁你變咗你唔係成個人都長期都集中喺功課上邊啊，或者係溫習上邊啊咁樣。咁第三呢，就係要有正常嘅社交啦，即係唔好淨係對住你嘅，即係放學就對住你嘅課本啦、功課啦咁樣，要有正常社交啦，特別係放假嘅時候啦。咁第四呢，就係要有充足嘅睡眠啦，呢個好重要啊！無論你咩年紀啦、咩狀態啦、做緊咩都好啦，你充足嘅睡眠咧，你嘅情緒先會好啦，情緒好你先可以做到嘢，係啦。咁第五咧就係量力而為，呢個咧係我當年去到中學嘅時候可能做得唔好嘅事情啦，因為我就係個人太執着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太追求一啲
可能自己未必做到嘅分數，係啦。咁其實量力而為好重要啦，即係自己冇咁大個頭，冇笠咁大頂帽呢樣嘢呢係好重要嘅。如果唔係個壓力就會好大啊，係特別對自己要求好高嘅人啦咁樣。咁然之後呢，就係將啲功課按嗰個迫切性排次序去完成啦咁樣。咁呢個其實正常都會咁樣做嘅，但係我知道有啲人呢，就係未必會咁樣諗啦。然之後就有啲去到好問水，去到 deadline 先醒起要做嗰啲呢，咁就變咗你就有一定嘅壓力喺度啦咁樣。咁其實你應該係按先後次序去排咯，咁你就唔會咁大壓力啦咁樣。咁第七就係有啲咩事，有啲咩壓力，學校發生咗咩事，不論係開心事定係唔好嘅事，你都要揾人傾啦。其實屋企人呢，我覺得現今嘅社會比起我當年讀書嘅社會呢，其實已經好咗啲㗎啦。而家嘅父母呢，比較願意去聆聽自己嘅仔女學校嘅事情嘅，即係你開心事唔開心事，你邊啲朋友發生咗啲乜嘢嗰啲，我覺得都可以同屋企人講啦。因為有時大人嘅分析力咧係比小朋友強好多啦，咁樣你未必 sense 到有事發生嘅時候咧，大人可能已經 sense 到㗎啦，咁樣咁就可以早啲俾到一個預防性嘅建議你啦，咁樣咁呢樣嘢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同埋當你有少少壓力產生嘅時候咧，你揾人傾咗佢啦，你已經可以釋放咗啦，咁樣咁如果真係屋企人未必係一個好好嘅傾訴對象嘅話，其實揾社工傾啊，即係學校社工啊，或者老師啊，咁樣都係一啲好好嘅選擇嚟嘅。咁視乎你身邊有啲咩人啊，咁樣咁至於校園欺凌咧嘅面對方法咧，我就覺得要直接啲嘅。第一咧就係一定要同人講啦，千祈唔好收埋，因為收埋件事咧係唔會無啦啦消失嘅，即係佢會永遠埋喺你嘅心入邊，去影響咗你啦。咁第二就係如果係 ongoing 嘅欺凌事件咧，件事亦都唔會無啦啦完結嘅，所以一定要同老師啦、社工啦、屋企人啦、朋友啦講啦。咁佢哋可以幫手去解決啦，俾支持你啦，咁樣其實爭好遠嘅，係啦。因為我小學嘅時候，我已經係首先一定係同老師講啦，咁樣咁。社工都要啦，咁樣咁佢哋可以幫手調停件事啦，咁樣就算真係幫唔到手調停件事咧，你都起碼可以 share 咗你個委屈啊，或者一啲唔開心啊、驚啊等等之類嘅嘢啦。咁真係去到一啲可能惡化得好厲害嘅時候咧，呢啲專業嘅人士就會可以幫到你啦，即刻唔使你到時再自己喺屋企自己喺度驚咯，係啦。咁第二咧就係避免正面嘅衝突啊，即係同欺凌者係啦，有啲咩事咧都係我認為啦，都係直接揾專業人士幫忙啦，係啦，揾老師揾社工。唔需要同佢直接去正面咁樣嗌交，或者去打交，更加唔應該啦。即係唔需要嘈噶啦，直接揾人講呢個人點樣對你做咗啲乜嘢就可以啦。咁第三咧就係一定要保留證據，係啦，佢對你做過啲乜嘢嘅時候咧，你保留翻個證據喺度啦。係啦，第四咧就係如果去到真係有關人身安全嘅問題咧，請你可以去報警嘅，係啦。咁唔好怕話搞大咗件事，因為呢個係其實係一個重要嘅事情嚟嘅，唔需要去驚咯。即係因為傷害到你，不管係打到你啦，或者令到你可能
佢嘅欺凌方法會令到你有危險啦。咁其實呢一個程度啊，你係絕對可以去報警咯，即係保護返你自己，一定要保護你自己，冇任何人可以比你更加保護你自己。你真係怕嘅，你就揾屋企人陪你，揾朋友陪你去報警，係啦。咁因為你呢係冇必要承受呢啲事情嘅，即係點解要你去承受先？你實質你係冇做錯嘢噶嘛，即係錯嗰個唔係你，錯嗰個係欺凌者、加害者，你係受害者，你係被欺凌嘅人，所以唔好怕，係啦，你係唔應該為此而害怕或者係羞恥嘅，所以錯嗰個唔係你，你更加係可以去求助嘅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希望大家咧遇到任何欺凌事件啦，或者係遇到學業壓力嘅時候咧，都可以正面咁樣去面對啦，唔好自己屈埋啦。有咩事嘅時候咧，都記得去求助啦。求助一次唔成功，可以求助第二個人，係啦，因為唔係每一個人都識得去處理呢啲事情嘅。咁你不管係咩事，你咪求助 A 唔得就求助 B， 求助 B 唔得就求助 C 咁樣，咁一定有人會幫助你嘅。千祈唔好選擇自己去解決，然之後自己去受苦，或者甚至係自己去逃避呢個問題去做傻事，係啦，呢個係絕對係非常之戇居嘅做法嚟嘅，係唔應該嘅，係啦。所以記住，錯嗰個唔係你，係啦。即管學業壓力好大，唔係你嘅錯，係校園欺凌，你被欺凌唔係你嘅錯，就算你喺外邊被欺凌都唔係你嘅錯。OK， 記住就係咁啦，記住好好照顧你自己。咁希望下次再睇下可以同你哋講啲咩咯。好，再見。